冇喊咯，唔係，冇咁感動。冇咁感動咯。係啊，係麥太搞咗嗰個電視台呢，就係兼任監製、演員、主持，有陣時麥兜仲要客串去幫手。即係盧海鵬啊，女澳洲電視啊，女澳洲電視啊，而家咩台啊？咪老州電視咯。牛仔褲喎，毛腳，然之後着人字拖喎。佢呢個造型，係喂，你哋唔中意鄭中基嗰個髮型咩？你又錯啊！呢個係咪浩南歌嚟？係啊，唔係個個都長頭髮得㗎，你明唔明啊？對號入座。係啊。所以見到我哋啲衫冇換，梗係同上個禮拜同一日錄㗎啦。換咗啊！換咗喎，咩啊？你講乜嘢啊？你自己擘大隻眼睇清楚。唔緊要，唔緊要，我你幾時換衫㗎？你兩個都換咗。係啊，着翻件外套啦。係啊你班除咁嘅咗件外人，套，佢着翻件外套。哦，你班咁嘅人啦，又唔話我聽。費事啲觀眾嚇，佢哋又一日錄2集咁衰啊！你哋咁慳氣嘅， 1月1號錄2集，好俾面啦，係咪咁先？啊真係我哋錄嘅時候。我今朝仲要開0630喎，anyways，哇，痛苦。真係痛苦啊！我覺得阿朗係真係正。就係梗係啦，好，嗯，咁先開心啊嘛，係咪？誒好，我哋今集見咗轉咗咩咯喎？係啊，轉咗啦。前邊係咩嚟嗱，因為其好大隻實我想豬喎講嗰兩套戲呢，就唔係呢兩套嚟嘅，但係因為呢兩套電影我本身一早已經買咗碟啦，而早排聖誕我就睇咗一套又係關於麥兜嘅電影啦，睇完之後唔得，我欠咗呢套戲，跟住即刻網上訂，但係隻碟未到，啊，係啦，咁就就係呢講返就係而家呢個今日講呢套啊。今日講嘅呢套就係2014年嘅麥兜我和我媽媽。我想問呢套戲咧係咪冇上電影院㗎嗰陣？其實應該有上嘅。但係點解好似真係冇乜印象咁樣嘅？嗱，我記得嗰陣時做宣傳呢，其實仲有一系列叫做麥太扭花神。而家 YouTube 係有全套睇晒嘅，每集大概2-3分鐘。咁點解呢集點解嗰陣時好似冇咩宣傳？我都唔肯定啦。可能嗰陣時，因為套戲大概都2014嗰陣時，大家留意嘅娛樂嘢可能係一啲民生層面嘅嘢啊，所以少咗留意娛樂嘢。我不嬲有追開麥兜嘅電影版啦，佢對上一套好似係麥兜當當伴我心定係麥兜上武林嗰集，嗰兩集我覺得係拍得麻麻嘅。跟住我都分享響當當同埋麥兜當當伴我心。係啦，呢兩集係令到我有少少覺得冇咗以前麥兜嗰陣味喎，跟住令到之後我就冇咩點留意。咁但係嗰次睇翻2014呢套呢，我係不停流眼淚嘅，我係好中意呢套戲嘅。小生，我想打斷你少少，因為我麥兜印象最深就係當菠蘿油王子啦。咁另外嗰個佢話我要學李麗珊咁樣去嗰套係第一集嘅麥兜故事，我冇記錯，好似係98定99年。咁我真係好前喎，係啊睇得原來。因為其實麥兜呢個古仔2001添。2001點解會有麥兜故事會有李麗珊呢 part 呢？因為嗰陣時香港仲爭取緊2006年亞運嘅一個項目，但係好似係騎馬定唔知咩啦。但係入邊個古仔話又話佢哋想爭取搶包山。係啊，呢個情節都好深，搶包山呢個情節。想喺搶包山加入去嗰陣時亞運項目啦，係啦。咁首先我講少少麥兜呢個古仔嘅淵源啦，咁就。故事咧就主力作畫麥嘉碧小姐同埋佢嘅前夫謝立文先生，喺1988年嗰陣時，香港其實仲有好多兒童刊物嘅，唔似而家啲小朋友淨係睇 pad 嘅，嗰啲兒童刊物嘅銷售量仲幾高添。跟住佢哋就去到1990幾年創立咗乜春田花幼稚園嘅系列啦。咁嗰陣時嗰啲古仔全部都係兒童向嘅，咁我又睇過下啦，因為屋企都頗為窮，冇可能真係買到呢啲兒童刊物睇啦。到2001年麥兜出大電影，咁
嗰陣時我第一次睇呢，我係覺得唔好睇嘅，係真心覺得唔好睇嘅。但係到成長之後，發覺咦呢套戲係非比尋常。你越大係越有感受，唔係拍俾小朋友睇嘅，唔係拍俾小朋友睇嘅。特別麥兜故事佢最尾講火雞的故事嗰一 part 呢，10零年前睇我係開始係有好大嘅感受，甚至係流眼淚嘅，係啦。咁點解睇完之後，我哋今日話要睇講麥兜我和我媽媽呢？呢套戲我諗去到中後半段，我係不停流眼淚，仲有佢記錄咗好多大角咀嘅舊時嘅面貌，係啦，仲有一間我記得嗰陣時係提及過會執笠嘅一間鋪頭，但係而家我今日 search 翻啦，佢仲存在嘅，叫做靚煲王。靚煲王係靚煲王，而家見到小菜咯。哦，係啦，嗰陣時2014年，我記得佢好似係有真係面臨過執笠嘅大角咀油站附近嘅啫嘛。係啊，塘尾道係咯，唔係好入嘅啫嘛。係啊，仲喺度嘅靚煲王。據聞我唔知係咪轉咗名定點啦。OK。係啊，因為靚煲王都紅過一輪嘅。係嗱，首先呢個古仔一開頭啦，咁黎根就話佢係一個老差骨，當差咗30幾年呢。但係嗰陣時人人都話好仔唔當差，跟住下一句佢就冇講啦。下一句係咩㗎？本來好仔唔當差，當差就正仆街。係剪咗嘅。係啊，我成日唔使嗰啲咩就唔好做媒人啊，咩不做媒人3代好，我以為係呢一個。唔係黎根呢個角色就開頭佢主力個 shot 都係落佢度嘅，就話仲有當佢做咗差佬嘅時候呢，外母知道佢做差佬呢，係一哭二鬧三上吊，同佢講你唔好同佢一齊啦。記得外母知道佢個女要嫁俾我嗰陣啊，佢又哭又鬧，仲話要上吊。黎根好辛苦破咗恒生銀行大劫案，即係由20幾30年前一單好緊要嘅劫案啦，三蛇案，即係以前嘅三狼案，係啦。跟住另外2單案我就覺得幾好笑嘅，一單叫做肉醬意粉藏屍案，即係紙盒藏屍案。係純粹唔想嚇親小朋友啫。跟住另外一個就係無頭啤骷髏案。即係 Hello Kitty。對唔到，我唔肯定啊，我唔肯定啊，我唔肯定啊。我估咋，我都係亂噏㗎咋。跟住佢話，就算佢破咗咁多案又點呢？喺爭取撫養權嗰下，個仔就同個法官講：我老豆好臭㗎。跟住話原來呢，佢曾幾何時喺度監視一班毒販，就匿埋咗喺一個流動公廁入邊3個月，到今時今日陣味都未飄得散。跟住又話佢個仔嫌棄佢好多嘢。跟住喺呢個時候，佢就覺得啊，點解佢做差人做得咁慘嘅？佢已經好努力去做㗎啦。但係喺呢個時候，有一個人改變咗一班細路對警察嘅感受。呢個就係呢個青年幹探啦。佢喺幾年之前就破咗好多單好棘手嘅案件，係連 FBI 都揾佢做特警顧問，而且法國南大榮譽學校都頒咗個榮譽博士俾佢。但係一個查案，一個係法國南大，你唔知點解撈埋一齊。法國南大多數係頒呢一個嗰個叫做飲食嘅。跟住仲話呢個幹探佢嘅一生呢，就改編埋卡通片，叫做《玉面飛龍神探波比》。而成為咗所有小朋友都好中意嘅偶像。咁老差骨黎根就話如果係呢個時代佢老婆先認識佢，會唔會愛佢多啲呢？佢個仔會唔會中意佢多啲呢？咁原來去到呢個位呢，黎根原來係查緊案嘅，佢突然回想呢啲嘢，跟住就話佢去咗城中一個富豪屋企。咁城中富豪叫阿成啦，咁佢就死咗。唔好意思，我唔係想笑你，因為咧我聽慣咗個腦子腦補咗佢哋嗰啲講嘢嘅通同節奏，所以你突然間咁樣，我真係忍唔住。跟住咧，係咁城中富豪死咗啦，咁佢哋喺度 check 啦，就話哎呀呢單係一單密室殺人案嘅，所以要將所有喺當時嘅人都要扣留，當佢哋嫌疑犯。喺呢個時候 Miss Chan 就走咗出嚟。話班嫌疑犯喊得好犀利喎，仲有啲賴咗屎喎。班長唔得啦，班
疑犯喊到收唔到聲啊！喊又點啊？照問。有幾個疑犯賴咗屎添啊！呢個密室殺人案係一件好麻煩嘅事啦。咁佢啲手下就話唔得啦，我哋都要揾人幫手啦。咁老差骨嗰下，我查案查咗咁多年，當然唔想揾人幫手啦。然之後佢哋就 call 咗神探波比出現啦。咁神探波比同直接講啦，其實佢就係麥兜，一個成長咗嘅麥兜。咁佢嘅好朋友細輝啦，即係嗰隻龜，就喺度 check 緊條屍，跟住 check 佢嘅身高啦、三圍啦、體重啦、體脂幾多。跟住麥兜一見到佢，好，佢又 check 啦，問下佢隻手啊，搞下佢肚腩啊嗰啲，就知道佢有啲咩興趣，佢嘅婚姻狀況，好多好奇怪嘅嘢啦。check 完呢啲嘢，佢就講咗句，一體謎團已經解開晒。係啦，然之後嗰下就話咁放晒所有嫌疑犯啦，跟住老差骨嫌疑犯唔放得，跟住點解呢？件案其實都查咗水落石出啦，跟住究竟兇手係邊個？麥兜就講4點鐘件事就會水落石出噶啦，跟住一開門啦，嗰班嫌疑犯原來就係一班細路仔。神探波比，真係神探波比啊！好多嘢想問你啊！點解你咁犀利嘅？你乜嘢星座？波比個名係邊個幫你改㗎？波比，你嘅擇偶條件係好打啲啊？定係好啦。神探波比就好啦，氹下呢班細路啦，就開始講佢嘅故仔啦。咁喺呢個時候有個小朋友，點解你咁叻嘅？點解你咁犀利嘅？跟住神探波比就講：我嘅一切都係源於因為我嘅媽媽。咁呢個故事就開始展開啦。麥兜就講佢住喺一個得1-2萬人口嘅小漁村上面。其實呢個位呢，已經係一陣濃厚嘅香港味道。而你見到入邊少少嘅建築呢，你就知道其實佢有講大角咀。如果大家知道呢，菠蘿油王子啦，即係佢嘅第2集大電影同埋麥兜故事，都會有好多大角咀以前嘅建築同嘅情況出現。係啊，咁呢個場景我一睇佢終於做翻我中意麥兜嗰陣味啦。係啊，因為對上嗰套《當當伴我心》同埋講麥兜上武當，我覺得係冇咗少少屬於香港嘅味道嘅。係啊，咁因為呢點呢，就令到我繼續去睇落去啦。麥兜點解話佢所有嘢都係佢媽媽俾佢呢？首先麥太就喺當時嘅環境呢，未有互聯網時代，佢就做咗一個電視台俾當地1-2萬人睇嘅電視台。而呢個電視台係得3個人做嘅，又係一個黎根啦，一個 Miss Chan 啦，同埋麥太出現啦。一開波嗰段麥太出現嘅情節呢，我就唔講，希望大家去睇啦，因為其實我覺得嗰個位呢係好好笑嘅。係啦，就係講緊點樣去維修電視機啊，點樣去教小朋友啊，但係佢嘅方法都係一模一樣嘅。靚煲王真係有贊助嘅，應該有啊。而家幾大個靚煲王嘅牌喺度？係啊，雖然係畫出嚟係嘛？我覺得靚煲王對於嗰陣時嘅大角咀係一樣幾緊要，幫到手嘅。同埋以前好食嗰啲咩雞煲嗰啲係要去大角咀食噶嘛？係啊。跟住首先麥太搞咗個電視台呢，就係兼任監製、演員、主持，有陣時麥兜仲要客串去幫手。即係盧海鵬啊，老州電視啊，老州電視啊。而家咩台啊？咪老州電視咯。呢個台都算噏得啦，乜鬼嘢節目都個老細自己出嚟做。打太極呢個節目經已打完啦，跟住落嚟新聞報告。各位，而家係新聞報告。咁台長係做咩呢？佢就每一日揸住架車喺成條漁村入邊周圍兜啦，然之後一邊兜一邊報交通消息，例如邊度倒死咗羅蟹，大家要小心啊！係啦，跟住喺期間呢，再會加入靚煲王嘅廣告，係啦，即係講靚煲王佢啲鮮油真係好鮮啊，佢啲牛真係好正啊，係啦。而 Miss Chan 呢，佢嘅負責呢，就係負責天氣報道，咁佢嗰下一出現就講落雨啦，好收衫啦，嗰下其實大家都應該知啦，係《仙履奇緣》係粵語長片同埋《仙履奇緣》嘅對白啦。落雨啦，好收
包生啊！咁漁村上面咧，小朋友都會睇電視去追英雄嘅喎，而呢個英雄咧係會成日出現嘅。佢個名叫做家居萬能俠。咁呢個家居萬能俠咧，其實係由麥太反串飾演嘅，但係麥兜係一啲都唔知嘅。嚇，點解嘅？佢唔係有時會去幫手揸下反光板咁樣嘅？係啊，佢知佢淨係睇麥太自己做嘅節目咯，係啦。但係佢去睇家居萬能俠嘅時候呢，佢有個位其實係佢意識唔到佢嘅好同學啦，阿 May 就同佢講吓，家居萬能俠咪真係麥太咯，跟住麥兜係講吓，點會啊？家居萬能俠係男人，我媽媽係女人嚟嘅喎，跟住阿 May 就講，我睇住麥太將家居萬能俠嗰個頭腦笠上頭上面喎，跟住麥兜先恍然大悟吓，原來係咁啊！我仲以為我媽媽係女人添。但係呢個 get 都食得好啊！係啊，呢個 get 係食緊你所有超人，其實你都覺得哇！你無明嗰個現實，即係尤其是你睇 Superman，阿 Ken Carr 同佢平時個樣有咩分別啫？笠咗眼鏡就呃晒人㗎啦嘛。係啊，跟住其實佢呢度就講，佢一直覺得佢媽媽好犀利。如果佢媽媽讀多幾年書呢，就應該攞到諾貝爾獎嘅。而佢呢，就乜都好似錯咁少少，將件事擺錯咗。由細到大都係有啲位明明好似學好咗，但係就擺錯邊咯。咁最近其實我都幫我阿哥湊佢個女啦。咁其實我侄女都有少少呢啲狀況嘅。咁呢啲狀況我會覺得係關於小朋友有啲位未開竅咯。麥兜喺入邊可能幫手揸反光板嘅時候，跟住阿 Miss Chan 會叫佢喂褪咗啲啊，褪咗啲啊。阿麥兜係完全分唔到左右。Miss Chan 就同佢講：帶錶嗰隻啊，帶錶嗰隻係左手啊。跟住阿麥兜望一望，然之後就放低塊反光板。大家問佢：你去邊啊？我去揾翻我隻手錶啊！冇隻錶我分唔到都係。係啊，咁我覺得呢個帶錶帶左手呢樣嘢咧真係咁。係一個好時代嘅味道嚟嘅，係啊！而家係唔會有呢個歌仔唱嘅，好多人而家我見好多人都會帶錶帶右手啊！我都係，係啊，我帶右手㗎。咦，我係左手喎。係啊，以前好多人都講到話帶錶帶左手，但係我見到而家有啲人係會有陣時帶右手。有説法嘅咩？嗰陣以前有㗎，以前講帶飾物盡量都係帶左手。帶錶要帶勞力士，唔係呢個都係嘅。呢個都係一個説法嚟嘅，係啊。咩做咩加士伯咁樣好似啊。我冇喎，我從來我帶左手都係因為自己習慣嚟嘅啫。我有聽過就係因為如果你唔係左右嘅話咧，其實就唔好揞住寫字啫嘛。係因為你阻住寫字啫嘛。係。咁所以就係一個方便咯。但係又咁樣講，即係當我兩手揈揈，如果我突然間想睇時間咧，我係好下意識，我係會抽起隻右手。我唔係我，每個人習慣咩 ？anyway，小事。但係唔緊要啦，呢一句。小姐，阻住你嗰邊就係左邊啦，一樣啫嘛，即係其實都原來係好多人都會用唔同嘅方法去分呢個左右咯。我媽媽總有法子搞掂啲嘢，我就總有法子搞錯啲嘢。你可以想像，我媽媽對住我，血都嘔得幾斤。29幾兩血咯。係啊，咁呢個位其實都係好突顯麥兜同佢媽媽嘅關係，其實一直係好密切啊。但係麥兜係一個係幾令大人苦惱嘅小朋友嚟嘅，雖然佢好乖、好聽話，甚至好孝順。咁佢哋拍完嘢啦，就去食嘢。咁啊，麥太就望住俾個餐牌佢睇，就話你揀嘢食啦。跟住麥兜就話我要雞。跟住咩嚟㗎？原來個餐牌係寫住乜乜雞波、乜乜咕嚕肉，跟住佢就將打直讀咯。哦，係雞，跟住我要呢個雞。乜嘢雞啊？你睇呢個啊，雞。我真係俾你吹脹啊！打橫讀㗎，你就打棟去讀。跟住佢點咗味餸係咕嚕雞嘛？佢點樣？係咕嚕雞，但係佢係球雞撈菇。球雞撈菇，跟住之後麥太就講：你講緊咩啊？哎呀，呢啲嘢又左字右睇噶。跟住麥兜又等我去揾翻隻手錶先，跟住又走咗去啦。我細個咧係覺得麥
兜係有少少遲緩症嘅，可能其實可能係甚至有啲嘢你 twist 唔到，就係總有小朋友係會有呢啲位嘅。而家可能有一啲小朋友學數學，其實佢唔係唔識計嘅，但係佢係唔知點解啲擺位會錯咗。係啊，同埋我成日嗰陣時，而家先多啲呢啲即係多啲嘅名詞去形容啫。即係可能過度活躍症又好，可能係好多學習遲緩咁好多。即係以前少呢啲名㗎嘛。以前全部都 count 做可能爭啲唔夠好咁樣咯。咁但係我又覺得冇而家咪好啊！我覺得咁你咪可以對症到啲效益，同埋大家正視到小朋友每一個小朋友係可以有唔同嘅成長嘅個 process 可以好唔一樣。係啊，你讀書唔叻，其實可能你其他位犀利，但我哋嗰個年代就讀書唔係噶嘛，個個都希望個個都差唔多一樣噶嘛。咁但係而家就可以，即係而家就可以多啲方法去每個小朋友如果我有唔同嘅 process 都可以有唔同嘅對應咁，我覺得爭好遠嘅。我細個睇嘅時候咧，我覺得係好搞笑啦，因為佢會因為就係啲爭少少，佢成日會製造出一啲孩子會覺得哈哈哈好好笑嘅笑話啦。但係即係再大翻啲嘅時候咧，我就會睇到麥太嘅耐性啦、包容啊，佢真係好錫自己嘅小朋友。仲有佢可能係一個單親媽媽嘅關係咧，佢除咗要話麥兜學識一啲書本上嘅知識咧，佢會教佢好多生活上面知識嘅。麥兜故事同埋菠蘿油王子有提及少少啦。咁呢集咧，佢就教入邊嘅麥兜買餸要講價。就會你啲嘢都唔新鮮嘅，你都就生啦，唔好擺啲貨擺過嘢啊，賣平啲俾我啦。跟住佢講完價啦，咁帶咗阿麥兜去買餸，之後麥兜就今日我哋慳咗幾多錢啊？跟住我話大概3蚊左右啦。跟住我話慳咁少咋？跟住麥太就話一日慳1蚊，之後我哋就可以食靚煲王噶啦。跟住阿麥兜已經好開心㗎啦。咁一日慳3蚊咧，咁一日慳3蚊，我哋就可以食自助餐㗎啦。跟住阿麥兜就好開心，好開心。呢個位我覺得對於麥太嚟講係一個好開心嘅安慰嚟嘅。一嚟教咗小朋友用佢嘅方式去講價，令到買到啲平嘅嘢。得啦，平啲俾我啦，平啲俾我啦，隔離嗰檔都冇咁貴啦，隔離嗰檔都冇咁貴啦，得啦，就咁啦。得啦，就咁啦，都爛啦，平啲買埋佢啦，都爛啦，平啲買埋佢啦。怕咗你兩仔啦！唉，都收檔啦，買埋佢啦。跟住咁發展落去咧，即係佢而家仲係話俾啲小朋友聽，即係佢細個嘅成長就係媽媽好叻咁樣。係啦。係，首先就講佢媽媽好叻啦。咁有一日呢，佢就翻屋企就即刻埋頭苦幹寫嘢。呢一個場面係我嗰日聖誕睇呢，我覺得好貼題，同時間係令我流第一滴眼淚嘅。佢又埋頭苦幹寫嘢啦，跟住佢媽媽，你做緊咩啊？跟住麥兜就話：聖誕老人係男人定女人呢？因為啱啱佢先知道家居萬能俠係佢阿媽。媽媽原來係男人係咪？係啦，跟住麥太話：係性別錯亂。係啊，嗰係男人嚟㗎。跟住麥兜，咁都好啲。冇啊，我寫緊封信想同聖誕老人講，我想要咩禮物。跟住麥太一聽到，你又想要啲咩啊？跟住麥兜就話：我好想要一個 cam 啊，電視台嗰啲 cam 啊。我好想揸佢嚟拍嘢，但係台長唔俾我掂啊！跟住阿麥太就話：好咯，你唔好咁大咬喎，留翻個先俾老人家買位好喎。即係呢個位其實大家會意識到邊有聖誕老人啦，買聖誕禮物嗰個咪係你父母，而佢係想買一個 cam 喎。係啊，咁喺電視台仲風雨個時代，知唔知買一部 cam 要幾錢啊？你要電視台嗰啲 cable 啩？係啊，beta 嗰啲。所以呢個位我覺得係阿麥太演繹得好好笑嘅。你冇咁大咬喎，你要留翻個先俾老人家買位，而買位係真係買棺材咁嘅意思。跟住阿麥兜咩聖誕老人唔係好多錢嘅咩？嗱，小朋友嘅世界就係咁簡單咯。佢能夠去每一個小朋友嘅屋企嗰度送禮物，佢仲唔係好有錢？跟住麥太就細細聲講。有幾多啊？得個爛鬼電視台咁啦，
媽媽送個人肉 cam 俾你，跟住佢就行過去抱住阿麥兜，就叫佢望出窗外面。嗱，你試下望住出邊 zoom in， 影3-7面。麥太嘅意思就係要麥兜用眼好好記住眼前嘅畫面。咁喺有幾個鏡頭之後啦，大麥兜就講咗句想像，媽媽送俾我嘅係想像。你對眼就係鏡頭，望實噃，對好焦眉，虛埋去，再嚟個 pan shot。好啦，嚟個7-3面 track 過去，係咪好靚女呢？好，再拍埋啲蒙豬眼，飛黑。好 cut。想像係媽媽送俾我嘅想像。啱啱就係因為講聖誕老人，而我睇過一日係咁啱聖誕節假期，我覺得哇，呢個下位其實好窩心，真係好窩心。而佢阿媽係用一個好簡單嘅方式去話俾佢聽，其實有啲嘢你用想像，你記憶喺個腦入邊就夠㗎啦，唔係下下都要好物質主義。呢樣嘢我覺得靚啊！仲有佢麥兜望嘅環境呢，又係嗰陣時類似，應該我估計啊，應該係大角咀開始有一啲翻新工程，起高樓大廈，有啲天秤啊，有啲秤砣啊，但係又會有月亮、有星星嘅畫面。呢一鏡我覺得係好好睇嘅。呢個畫面啊，好靚啊！係啊，跟住之後到夜晚啦，麥兜又喺張床度喺度笑啦。跟住阿麥太，你笑咩啊？冇啊，我 P 緊啲片啊。原來佢匿埋眼喺度幻想緊佢今日影嘅畫面。呢個位哇，我又覺得係好浪漫。跟住但係麥兜話我瞓得唔舒服啊。跟住佢阿媽講打斜瞓啊嘛，你冇聽過不是定理咩？不是定理就係你攞斜角咧，你就攞個不是定理。OK。跟住大麥兜係不是定理，係啊，不是定理。跟住麥兜就麥兜就話啊，媽媽你真係好叻啊！跟住麥太就講咗句叻乜鬼啊！我淨係想自己個仔叻就夠噶啦。我唔得㗎呢啲。係啊，所以我即刻嗰刻係流咗眼淚㗎啦。我覺得哇，好簡單嘅場面，好簡單嘅禮物，成件事我已經有一種好窩心嘅位咯。係啦。咁就講咗呢單嘢，跟住下一個畫面啦，就係大麥兜同嗰班嫌疑犯啊！突然有個嫌疑犯舉手，同阿神探波比講啊，我要去送件啊！跟住送咩件啊？好緊急㗎，原來佢要去大便。係啦，跟住神探波比就話，仲有邊個要去送件啊？跟住勁多人話我去，跟住佢哋就去咗送件啦。我想去運啲嘢啊！運咩啊？急件啊！哇，咁快啲去咯！仲有冇大小童子想去運急件啊？我都想啊！大包裹啊！咁一個跟一個去啦。不過神探，可唔可以等埋我哋運完翻嚟先講你嗰啲故事啊？好咯，快啲啊！我覺得算係一個第一章，就係形容佢同媽媽嘅關係啊。嗰啲位寫得好有翻麥兜故事，我諗呢啲位呢，俾小朋友睇應該係幾冇感受。都唔係㗎，即係有啲孩子同父母嘅關係呢都好 close，可能佢哋都會有啲 touching，但係未必有我哋個感受咁大。但係佢哋又未去到應該冇感受嘅。因為頭先你講即係頭先去嗰個人肉 cam 嗰個禮物成嗰樣嘢，其實都係即係即係我哋個年代父母冇咁富有，冇咁富裕係物質俾你嘅時候，咁嘅時候你可能先會用得多。但係你而家你諗下，其實你而家電子奶嘴係咩啫？就係你部 iPhone 啦嘛，已經。咁其實可能即係甚至乎你有陣時見啲小朋友好細個已經識自拍啦，係咪攞住部相機嚟咁自拍？咁可能即係大家成長環境好唔一樣，咁但係有陣時都可能係現代有啲家長可能都會面對緊同一樣嘢嘅，個個都有電子奶嘴喎，我真係窮到冇啊嘛，咁你都要有方法去，即係有啲人就冇辦法唔識啦，咁但係好明顯麥太係一個好有情趣嘅人啊，係佢好識諗咯，所以佢仲有同時間佢搞到間電視台出嚟，咪就係咯，係啊，
我想分享個好似貌似唔浪漫，但係其實我覺得我同我媽咪呢個呢個佢對我做嘅呢個行為好浪漫，就係、我媽咪係會自己手做嘅試卷俾我嘅。試卷係啊，我老豆以前都會打㗎。用打 typewriter 去打出嚟，你打啊嘛！我媽咪係手寫，係啊，咁唔好咁樣講。唔係，我意思係兩樣都係啊，唔一樣嘅，兩樣都係啊。因為手寫嗰種嘢係咩？佢係會諗下啲題目點樣改變。唔好咁，我就話唔好咁比，兩樣都有兩樣嘅 sweet 喺度嘅。係啊，關手唔手寫事嗰樣嘢，係關佢哋自己都係佢哋都有一齊手做嘅。我想講手寫原因，唔好有 compare， 記住。手寫唔係 compare， 係因為以前有一啲叫過熱紙啊，嗰啲過底紙啊，係。佢咧因為佢會想我做多幾份，佢就會擺幾張，但係有啲位佢會剪走，因為佢想改一改嗰條題目嘅前後。跟住我就覺得，呢個雖然貌似唔浪漫，因為做試卷啊嘛，但係對我嚟講係好浪漫。但係你大個睇翻咪覺得好，係啊，都係大個睇翻咯。唔係㗎，嗰刻我都覺得好浪漫㗎。阿媽，你喺度做乜嘢啊？媽咪做試卷俾我，哇！你即係我覺得我媽咪好叻啊！點解你識做試卷嘅？即係你哇！你間考試局嚟嘅喎。我覺得呢樣嘢而家睇翻其實都幾大感受㗎。好似而家啲阿爸阿媽要小朋友做練習，就係去書展啊，上淘寶買啲練習翻嚟，就要個小朋友做到撲街啦！拉個咁大嘅喼去書展啊，買全部練習啊，係啊，就係用錢去買一件令到小朋友做到撲街嘅事。但係你諗下啦，喂，如果你要自己做試卷嘅話，你做俾個仔咁公平好多喎，大家一齊辛苦咯。所以我頭先嗰下阿樂，我唔係真係俾，我想講電腦係你可以刪減好容易，因為可能較上較落，但係佢手抄嗰樣嘢咧，我就覺得佢哇，點解你可以諗啲咁樣嘢嚟？唔係，所以我都話冇 compare，唔好有你頭先嗰句都係唔啱嘅，唔應該有嘅。跟住咧，我記得我書展嘅時候，我問啲小朋友入嚟諗住買咩書，我入嚟買練習簿㗎。係撲街啊！嗰陣時仲見到有一單新聞，我覺得好好笑嘅，就係兩個小學生拾遺不報，幫有人留低咗個喼，跟住發覺喼定銀包啦，入邊有好多錢，唔係拾遺不報，係路不拾遺，sorry， 跟住係路不拾遺，跟住攞咗銀包去大概警局啊嗰啲，跟住之後人哋攞翻啦，就好多謝兩個小朋友啦。跟住佢就買咗1000幾蚊練習送俾呢兩個小朋友咯。跟住啲人嘅留言係話呢單嘢擺明恩將仇報。我冇印象呢單嘢。係啊，呢單嘢我嗰陣時睇真係覺得。我去唔去攞好咧？嗰1000幾蚊嘅練習嘢。你不如俾錢我啦！仆街，你俾咁多練習我做乜？啱我做㗎。唔係俾錢，不如你唔好搞咁多嘢。係啊，你唔使報答我得㗎啦，OK 嘅呢啲嘢。擺明係恩將仇報。唉，好搞笑。跟住個古仔去到呢度第一個 check 啦，跟住就啲小朋友去廁所啦。去廁所之前就同麥兜講：你轉頭講嘅古仔可唔可以等我翻埋嚟先再講啊？跟住麥兜就話：我得冇問題。但係又有其他小朋友坐喺度等㗎嘛。跟住話好悶啊，可唔可以講其他嘢？跟住大麥兜就講話好啦，咁我另外講一件事俾大家聽啦，同我本身要講嘅嘢有啲唔關嘅。呢件事就係麥太參加咗一個太空計劃，係啦。咁因為參加太空計劃啦，就要檢查好多身體嘅嘢啦，咁就唔知逗留咗幾耐。咁呢個時候呢，媽媽就將麥兜送咗去一個大表伯身上，就由大表伯去照顧佢。我未睇詳細資料啦，但係如無意外呢，呢個大表伯係麥炳，即係麥兜嘅爸爸，亦即係原本諗住復國嘅菠蘿油王子。係啊，因為我好中意菠蘿油王子，睇親都喊咁滯啊。咁啊，麥兜就講啊，我呢個大表伯呢，好悶嘅，佢同爸媽媽完全唔同嘅，佢係唔講嘢嘅。咁我呢個大表伯佢做啲咩呢？佢就唔知點解成日揸住架車周圍走，係人手車去唔同嘅地方擺檔煮麵，淨係賣一種麵嘅啫，窩蛋麵係啦。咁每日都好無聊，仲有佢去擺檔嘅地方全部都係荒山野嶺，麥兜好唔明。跟住有一日佢就問下大表伯：大表伯點解要喺荒山野嶺度擺個麵檔？呢度連烏蠅都冇隻喎。
跟住大表伯就同佢講，可能有啲人迷路嘅時候，佢好需要一碗咁嘅麵呢。跟住佢就同阿麥兜講，人生有陣時好多人佢就會迷惘啦、蕩失路啦，唔知自己做緊咩啦，咁就去到一個好孤獨啊、好寂寞嘅情況。而喺呢個時候，可能食個麵就好窩心。跟住之後，阿麥炳應該係麥炳啊，即係大表伯就話煮個麵俾麥兜食。跟住麥兜一食啦，跟住點解個麵咁好食㗎？跟住係啊，當你喺遇到好多迷惘嘅時候，突然你食翻一個你從來都唔識好欣賞佢嘅味道，或者好熟悉嘅味道，你就會覺得佢特別好食㗎啦。哇！佢呢個隱喻位好強喎。係啊，然之後喺呢個時候佢就問大表伯點解你成日都唔講嘢嘅？大表伯就喺一個荒山野嶺度，即係耳仔貼住個大地，跟住就叫麥兜一齊咁做啦。跟住就話唔好嘈，我哋聆聽下山嘅聲音啊！每座山都會有唔同嘅聲音，而個畫面就係除咗山啦，有海啦，仲有滿天星斗。係啊，呢個畫面我覺得係好正，好有意思。但係因為麥兜就嗰陣時仲細個啦，佢就唔係好明啦。然之後個古仔就話媽媽太空計劃完咗啦，檢查咗翻嚟啦，就湊佢走啦。跟住麥兜就話，但係從此呢，大表伯就好似消失咗喺呢個人間，佢就好似一個外星人咁樣突然出現咗，而突然離開咗。跟住又去翻大麥兜個畫面啦。跟住嗰班嫌疑犯，呢個古仔有咩教訓㗎？跟住麥兜冇嘅喎，跟住啲僆仔冇教訓你又講嘅，好悶啊！我哋去翻正題得唔得？係啊，呢個我又覺得好好笑嘅。而家現代人覺得所有嘢都應該要有有個教訓，有個意思係啊。而呢啲小朋友係好直接帶出有咩教訓啊？冇教訓，你講嚟做咩？呢個位其實係直接影響呢套戲個結局㗎。係啊，我唔知應唔應該講個結局出嚟啦。係啊，因為都幾影響嗰陣味啦。嚟到呢度嘅人，可能有心事、迷路、好傷心、好煩，或者好悶。如果呢個時候可以食到一個熱辣辣嘅麵，聞到一啲好熟悉嘅氣味，嚟到呢度嘅人可能會想翻轉頭。麥兜本身就講下一 part 呢將會係講童子手發達夢。童子手發達夢係啦，跟住班嫌疑犯啦，嗰班細路咩童子手發達夢啊？跟住其中一個我係童子軍嚟噶，我識童子功噶，跟住又有一個我識虎爪功啊，跟住阿麥兜哇咁犀利嘅，係啊，跟住仲有個問靚煲王有冇童子雞食？呢啲小朋友嘅情況，我覺得係一件好好笑嘅事嚟嘅，甚至有人現實啊，都係咁噶。係啊，咁頭先講童子手發達夢，原來係啲咩呢？我諗呢樣嘢係童子手，跟住最尾嗰三個字係咩？發達夢。發達夢，係啦。OK。咁童子手發達夢係咩呢？我見到啦。係啦，係一樣好80-90年代嘅嘢，就係麥太呢就帶咗麥兜上電視節目，就話嗰陣時興買6合彩而有一個發達夢啦。咁電影富貴逼人成日都講啦，咁佢就同喺電視台就解釋，因為大人呢有好多想要吉利嘅嘢啊，好多好順心嘅嘢啊，咁買6合彩嘅時候呢，就會對一啲 number 特別着迷啦，可能係3啊，可能係8啊。但係小朋友因為佢哋心無雜念，所以佢哋揀嘅 number 咧，其實更加有意思嘅。咁喺講呢單嘢嘅時候呢，咁大麥兜就同嗰班嫌疑犯話：我哋講呢個童子手發達夢啦。下一個畫面佢哋係幻想緊自己係坐緊隻船出海咯。呢個畫面我覺得好得意㗎，即係講緊一個偉大航道嘅旅程。係啊，One Piece 一樣。呢度。One Piece 係啦。好，啲運嘢同接翻晒嚟咯。翻晒。好啦，今次精彩啲，講我同我媽媽發達嘅經驗。今日不停講話佢就透過呢個節目就同人講麥兜抽嘅 number 就可能會達成6合彩，令到大家人都去睇啦。成件事好開心嘅開頭嘅，點知麥兜又係嗰個狀況啦，好似揀咩都係錯咗少少。佢揀親嘅 number 咧，射咩咗？一定係唔中。咁有好多大人就話：佢揀親都唔中嘅，跟住就
加咗一個名俾佢，叫佢屎勾手。麥兜就好唔開心啦，又喺學校同阿 May 講：阿 May 啊，我係咪屎勾手啊？跟住阿 May 就話：屎咩勾手啫？你呢樣嘢擺明係好運啦。跟住阿麥兜嚇，點解好運？你將42個 number， 你要揀6個先中，你咪揀36個你揀嘅 number， 咁6個咪中硬咯。麥兜聽完之後係喎，跟住佢就漏夜瞓晒覺啊！佢又帶住盞頭燈喺度揀自己要嘅 number， 因為第二朝好興奮、好開心，但係掛住2個黑眼圈同麥太講：媽媽搞掂晒啦，今次發啦！發乜嘢啊？發你個頭啊？唔係啊，6合彩啊！睇下，哇咁重財，一買6張啊！今次唔係啊，屎勾手啊！呢6張1張都唔買㗎。你係咪填到黐咗線啊？唔係啊，呢6張加埋36個號碼係我屎勾手揀嘅，唔會中㗎。買我冇揀個6個號碼就發㗎啦。邊個話你屎勾手啫？係真㗎，勾實晒㗎。買我冇揀嗰啲啦，發㗎啦，實發㗎。係啦。屎勾手實發達啦，快啲洗乾淨對屎勾手食飯啦。咁係噶咯噃。係啦，買啦，發啦，出去啦。好嘢。咁下一個位呢，就話呢個發達夢未開始啦，但係靚煲王已經要宣布結業啦。靚煲王光榮結業，各位街坊後會有期。收工。講翻少少香港。嗰陣時收翻大角咀好多地去做重建計劃咯，係啦，麥太啊、台長啊、Miss Chan， 因為聽到呢啲重建計劃啦，即係佢哋電視台嚟緊都要唔掂啦，而靚煲王宣布執笠，因為靚煲王係佢哋應該係唯一嘅廣告商，係啦，都差唔多要執啦，所以佢哋就要去準備揾兼職啦，係啊。咁最後呢，麥兜聽咗阿 May 嘅建議。然之後咁樣做出一個6合彩啦，咁到第二日6合彩開咗之後，麥兜好開心咁跑翻屋企，同麥太講：我哋發咗啦！但係嗱呢個位呢，就擺一個究竟麥太有冇買呢6個字啦？嗱，如果睇個畫面，一個係感動到喊，一個係似傷心到喊，因為佢似冇買咯。呢個位我唔講啦，因為件事係好值得去諗嘅。我講少少細節啦。麥太就話：既然我哋中咗6合彩，我哋要所有嘢都好低調。但係同時間呢，佢買咗好多好嘢俾阿麥兜。麥兜中咗6合彩嘅冇耐呢，佢就着住 Gucci 嘅衫。跟住麥兜問佢：咁我哋買餸仲可唔可以講價？跟住就話：梗係要講啦！如果唔係就俾人知道我哋而家富有咗啦。跟住麥兜又問：咁我哋搬唔搬去豪宅度住啊？梗係唔搬啦。咁我哋養唔養番狗啊？跟住麥太呢句我係好中意啊！你幾時見過隻豬拖住隻狗啊？係啊，佢又放翻佢哋係豬嘅身份咯。呢個我係好中意，好好笑我覺得。跟住佢就同麥兜講：不如做我隻狗仔啦。跟住就叫佢波比。可能佢嘅神探波比都係由呢個波比而出現嘅。好 sweet 啊，好 sweet 啊！其實每一下都，即係其實要有一個咁 funny 或者幽默嘅父母，其實都唔容易嘅。跟住麥兜仲提議一樣嘢，就係我想環遊世界。我想去日本去食壽司，食好多好開心嘅嘢。跟住麥太就話：哎呀，你而家咁快環遊世界，咪俾人知道咗我哋中頭獎呢？好。我用第二個方法去同你環遊世界，就每次就會帶麥兜出街啦，但係又揸住個篋啊，揸住行李啊，然之後轉個頭呢，佢又翻自己個單位度喎，但係個單位呢，係會有日式嘅裝置啦，跟住第二次出去就有韓式嘅裝置啦，即係韓國嘅裝置啊。跟住每一次都係麥太好精心去製造咗好多唔同嘅環境俾麥兜，等麥兜感受到佢去咗另類嘅環遊世界咯。你唔知道麥太究竟有冇買6合彩，有冇買中咗佢6合彩，但係你見到麥太花好多心思落麥兜度，又係一路睇一路流眼淚，真係一路睇一路流眼淚。跟住係搬屋。
係啦，跟住就大角咀嘅收樓工程令到麥兜要搬屋啦，跟住麥兜就話咁佢就咁啱又要轉校啦，咁佢就同咗小漁村嘅朋友道別，然之後搬咗去屋村住，跟住就開始講麥兜嘅成長環境就係屋村啦。咁我覺得呢個位又幾得意幾好笑嘅。首先會見到麥兜大個咗啦，咁佢就會留住一把長頭髮，就着住烏腳嘅牛仔褲，踢住人字拖落屋村籃球場射波。呢個位，喂，你擺明係香港仔先會咁做喎，牛仔褲喎，烏腳，然之後着人字拖喎。佢呢個造型，喂，你哋唔中意鄭中基嗰個髮型咩？你又錯啦，呢個係咪浩南哥嚟？係啊，唔係個個都長頭髮得㗎，你明唔明啊？跟住講下就講麥兜就喺呢個屋村成長，然之後讀書唔叻，去揾工啦，做個洗頭仔啦，做個超級市場嗰啲賣鑊鏟啊 promoter 啦，係啦。而麥太因為話要欺騙佢中咗六合彩，佢就好努力咁樣返2份工啦，因為避免發覺點解佢冇嘢做嘅，佢係咪中咗六合彩啊？咁就講麥兜繼續成長，咁佢對自己嘅世界好迷茫，喺屋村入邊識咗女朋友，又同時間好似喺後樓梯發現自己個女朋友同第二個人打茄輪，係啦，跟住佢就好唔開心喺麥當勞度喊住咁樣失戀啦，係啊。呢個位係啊，真係麥當勞嚟嘅。我唔知點解佢特登揀麥當勞，係咪因為都係姓麥嘅關係？應該有關係。應該係用呢個，或者係麥當勞真係一個係好亦都好 iconic 青年人嘅一個假凳地咯。係啦，麥兜嘅成長就去到呢個位，咁佢就話佢好唔知道自己想做咩，咁佢好想出去見下個世界。佢就聯絡翻以前小漁村嘅朋友啦，跟住就跟咗呢班小漁村嘅朋友一齊出海做打魚啦。行船啊，因為一個又係呢個世代好少人會選擇嘅。係啊，而家好少，以前都我哋嘅成長年代都比較少。係啊，係應該再前一個年代好多人就會。麥兜就不停去行船啦，咁佢由每一個禮拜定2個禮拜揾佢打電話俾媽媽一次，到慢慢佢就冇再揾佢媽媽，因為佢唔知道電話入邊講啲咩。咁呢個成長狀況，我諗好多人都會出現，就係以前你係好需要屋企人啊，好需要媽媽爸爸嘅支持啊，到你長大咗覺得媽媽爸爸可能打電話俾你嘅係一件哇又打嚟啊，做乜啊，飲湯啊，得啦，我翻嚟會飲噶啦嗰種感覺咯，係啊。咁到佢唔聯絡佢聯絡麥太啦，咁就不停去打魚啦，甚至去咗其他國家啦。跟住有一日就台長打嚟就話有啲大鑊嘢啦，跟住呢個出位又去翻大麥兜啦，即係同班嫌疑犯啦，跟住班嫌疑犯咩大鑊嘢啊？係咪拗柴啊？係咪講埋啲好可能賴屎啊嗰類嘅拗柴啊？跟住突然有個小朋友係咪太空計劃啊？跟住係啦，跟住大麥兜就話係啊，媽媽未到我翻到去嘅時候，佢已經上咗太空啦。哇！而家講一講我都有啲眼碎，跟住嗰下其實嗰種感覺係，但係佢拍就拍到好勁嘅。佢個畫面都好開心嘅，就係真係去翻嗰個小漁村，媽媽着住太空人衫，揸住個太空人頭盔，好多人同佢道別。然之後就小漁村對出呢，就有一個火箭台咯，跟住媽媽行過去個火箭台，哇！呢個位真係喊到癲，係你不停流眼水，不停睇，又好大感受，又好傷感，但係麥兜又講得好淡然。呢件事之後就麥兜就唔再行船啦，佢就孭住一個袋，周圍去探索呢個世界啦。跟住佢去到天涯海角。係啦，即係大家。海南島係咪？唔係，真係天涯海角。係唔緊要，因為係咪金城武嗰個？金城武嗰個係啦，因為我第一次睇個畫面，呢個天涯海角嚟個，跟住阿麥兜就講，我去到天涯海角，突然佢好想食麵。
佢好想食翻嗰日麥炳同佢講嗰隻窩蛋麵。跟住佢就喺唔同地方度試下煮麵啦，又係氹班小朋友啦。咁本身咧家居萬能俠有一個絕技就係佢會將一個衣架鐵衣架，唔係而家嘅常見嘅膠衣架，係鐵衣架，用鐵衣架去扭唔同嘅嘢，可能扭成麻花啊，扭成一個支架啊。咁佢就將鐵衣架扭成一個飛機，去氹當地嘅小朋友，跟住去唔同嘅地方探索啦，因為媽媽嘅去咗太空旅行啦，令到佢好唔知點。跟住有一日佢去到蕭邦嘅故居，入到去，佢突然好想彈琴，而佢嗰陣時麥太係俾過好多嘢佢學嘅，其中一樣嘢係學彈琴，但係佢唔知點解彈親每個音都係歪咗嘅，歪一兩度啦。跟住佢就喺呢個時候彈琴，跟住彈咗一首蕭邦嘅歌。係好有感受嘅，而呢首歌佢話喺佢彈嘅時候，就好似將佢由細到大所有 cheat 錯嘅位突然扭翻正，例如求雞撈菇，喺呢個時候個畫面就會由求雞撈菇將佢左右調轉翻變成咕撈雞球，佢好似有啲嘢開咗竅，佢就走咗去讀書，然之後佢讀嘅嘢係符號學同埋一啲歷史，中世紀歐洲語言，係中世紀歐洲語言同符號學，然之後佢就好多文章學，跟住隱藏嘅符號，係啊，跟住佢就研究翻好多歷史事件啦，就俾佢揭穿咗一單歷史學家用咗幾百年都探求唔到嘅謀殺案，而成件事就係令到啲人，哇！佢好犀利啊！然之後有蘇格蘭嘅特警訓練營就揾佢，叫佢加入去啦。跟住佢就開始運用翻佢媽媽教佢嘅所有嘢，係喺呢個歷程度出現咯。即係一啲易容嘅方法啊，一啲面對困難點應對嘅方法啊，成件事就會令到佢終於成為咗神探波比啦。My name is Mark， 係波比 Mark， 係啊。My name is Mac，Bobby Mac。我講埋有一個令我爆眼淚嘅結尾啦。佢做咗神探波比啦，就有好多007嘅元素啦，即係佢緝兇啊，咁又會有好多壞人追佢啊。咁有一個位呢，佢就走咗入一個迷宮，而呢個迷宮佢跑嘅時候呢，佢大麥兜就講：面對命運，媽媽輸晒嘅都通通輸晒；面對命運，媽媽可以贏嘅，佢都贏晒翻嚟。而媽媽將佢贏嘅俾晒我，輸嘅留晒俾自己。哇！呢個位真係嗰啲眼淚呢爆晒出嚟。故事就告一段落啦，有冇中六合彩大家自己睇翻啦。但係喺睇入邊嘅情景，你會見到香港時代變遷，仲有我思怡、鄭納文同麥嘉碧以前都係喺大角咀長大嘅。大角咀我唔知而家啲人點睇大角咀啦，可能多好多工廠大廈，覺得好多文青嘅商鋪啊，但係以前大角咀嗰種唐樓林立啊，可能有一間幼稚園喺2、3樓啊，有一個工場就喺2、3樓啊，係好常見嗰種鄰里關係都會好好。呢種時代變遷啊，嗰種香港嘅味道啊，靚煲王嘅結業啊，大家開開心心咁樣喺食大排檔飲酒啊，嗰種感覺係喺翻2014年呢套麥兜我和我媽媽出現翻，我係好感動。不論係環境啊，同埋對比翻之前嗰兩套冇咁多香港味，睇翻呢套戲，我唔知而家好多人面對香港個環境不停轉變啊，舊區重置啊，可能以前觀塘裕民坊嘅變成一個商場啦，而家已經究竟係咩感覺呢？我對住呢啲嘢，我接受到佢改變，但係我好懷念以前嗰陣味道。特別我以前玩音樂呢，同觀塘嘅 band 仔玩完，我哋就係去裕民坊食宵夜，但係已經冇咗裕民坊食宵夜呢陣味。我俾唔到意見，俾唔到意見，係唔緊要啊，因為我有睇嗰個 friend 應該都知我哋俾唔到意見你。係我俾唔到一啲意見你，但係我想講我有啱啱 check 翻，跟住麥太最尾都係吳君如配啊。係啊，黎根都係黃秋生。
唔係，我想講吳君如配嗰個問題係，上一次令到我哋咁 down 嗰套戲叫咩啊？金雞都係吳君如，估唔到吳君如啊，最尾跌咗咁多角，咁多呢類型嘅角色喺吳君如度出嚟。咁今次呢套戲大麥兜個配音係Baby John。而家叫翻係蔡益漢定蔡漢益？我由原來係阿 Baby John 嚟喎。係啊 ，Baby John 係啊。咁而今次扮麥炳當然唔係菠蘿油王子啊，仲係劉德華啦。今次就揾咗李雲迪去配音嘅。我有少少奇怪嘅，因為我奇怪就係點解會揾個講廣東話唔正啦？但係揾李雲迪配音，我覺得係好正常。大家如果有留意咧，麥兜電影嘅系列，佢哋嘅歌全部都係古典樂改編，所以作為而李雲迪係彈蕭邦彈得好出名㗎嘛，係啊，所以而中間彈蕭邦嗰段，所以揾翻一個咁出名嘅鋼琴家去配一個角色，我覺得係正常不過嘅，係啊，但係佢講廣東話真係好唔正，我嗰幾句對白，我係要睇字幕先聽到佢講乜，所以佢明都角色設計少啲對白。係啊，有少啲對白嘅講嘢噶嘛。嗰堆嘅小朋友入邊有林澤群咁熟嘅？唔係嗰堆大朋友應該 sorry。林澤群群仔好勁啊，群仔係大勁嘅舞台演員嚟。哦，咁我記得啦。係啊。跟住如果去分析麥兜故事或者其他系列電影啦，咁首先佢同麥太嘅關係一定係母子啦。咁佢同 Miss Chan Chan 啊、黎根啊，就係一啲長大咗，一啲喺你仲係細路嘅時候引導你去成長要訂立嘅一啲咩角色。而黎根做校長甚至做今次嘅警察，其實係一個我哋會幾容易變成嘅角色嚟嘅，因為我哋係好少可能會做到麥兜㗎嘛。但係黎根就要面對今集佢就做一個探長啦，佢好努力做佢份工，但係佢都保唔住佢嘅屋企，甚至要爭取撫養權啊，俾人睇唔起啊。咁做校長又係佢有少少，你哋記住要準時交學費啦，好似好視錢財好緊要嘅人。但係喺麥兜嘅世界入邊，呢個校長係好緊要嘅。呢個校長係收容好多嘅學生，甚至呢啲學生成長咗之後，係特登會翻嚟春田花花幼稚園去多謝翻個校長。係啊，即係有陣時，不論你嘅出身係咪一個貴族學校，定係春田花花幼稚園咁渣流灘嘅學校，但係其實佢係好努力去俾一啲知識，甚至一啲嘢。即係我即係好似你咁講，就係我哋有幾多人會真係主角啊？其實我哋大家都係戲入邊嗰堆小人物嚟啫嘛。係。咁但係小人物唔等於你係冇嗰個價值噶嘛，冇嗰個存在嘅價值噶嘛。你總可以用好多唔同嘅方式去為呢個社會。唔好話做一啲嘢，但係至少你為呢個地方，為呢堆即係為呢個社會即係為呢個世界畫下一筆好細嘅痕跡。咁即係我覺得嗰樣嘢都係，我相信我諗我哋每個人能夠畫到少少痕跡喺度，其實已經係一個好大嘅成就。仲有兩個角色，細輝啦，即係嗰隻龜，佢就不嬲都係做麥兜嘅朋友啦，喺麥兜一啲需要協助嘅時候扶持佢啦。咁如果大家有睇菠蘿油王子情迷海龜披薩就係細輝，佢係菠蘿油王子一個好重要嘅角色。而最後就應該係阿 May 啦。阿 May 嘅定位我冇記錯，應該係麥兜嘅未來太太，係啦。所以今次睇麥兜我和我媽媽呢，每一次佢麥兜好失落、好疑惑嘅時候，例如講家居萬能俠其實係佢阿媽啦，其實係阿 May 話俾佢知。而當佢好迷惑自己屎勾手，係阿 May 話俾佢聽，屎咩勾手啫？你根本就係行緊好運。係啊，佢阿 May 用另一種嘅方式去扶持麥兜，而我用我個人觀感去以一種愛情線去放落去睇呢，我覺得幾特別喎。有陣時係有啲説話真係你唔知點同屋企人講。而有一個女伴，甚至係你未來嘅結婚對象，佢咁樣扶一扶你，成件事就好多唔同咗啦。
係啊，其實凡事都係睇你點樣去睇，即係唔同吳君如好，即係呢套戲有吳君如配音啦。吳君如嗰陣我哋成日都聽哇哇哇打到嚟啦，哇哇哇打到嚟嗰陣成日有個嘉賓叫做蘇文峰啦。蘇文峰成日都講嗰樣嘢就係，即係大家咪覺得哇屌我發咗達先，你成日比如話。阿蘇文峰話：哇嗱，你呢個咧咁樣嘅面相咧就行緊咧，而家係行緊大運噶啦。咁大家就會諗：屌我冇大運，我未撚發達，大乜撚嘢運啫？唔係啊，蘇文峰咪就係同大家講，咪就係講緊就係唔係啊？你無風無浪就係大運嚟噶啦。你冇一啲生離死別啊，冇啲好你天殘地缺啊咁樣嘅嘢，你嗰個就係大運嚟噶啦。所以其實有陣時即係大家即係。唔係一定中六合彩，你先至係美好人生嚟㗎嘛。咁但係你即係睇你點樣睇咗好多嘢都係。好似上一兩集講愛情電影啦，咁其實講愛情電影有一個位係關於女性成日睇男性就係、是，喂你唔好咁細路仔啦，你可唔可以成熟啲啦？而呢套電影去到麥兜係真係要麥太走咗啦。佢要遊歷呢個世界，佢先得到一個開竅位，而重新讀書，最後得到神探波比同埋法國南大學院頒授一啲榮譽院士俾佢，都係其實係啊，人其實唔關年紀，佢嘅長大同年紀有陣時係無關嘅，而係你要有經歷啊。亦都係同我諗呢套戲亦都其實即係香港嘛，香港我哋以前成日都面對嗰樣嘢就係我哋全部你讀書唔好你就係、或者即係你細個唔夠叻咁你就可能斷定我啦，你應該你學老師就會話你細個係差學生啊唔好啊，但唔係都係好嘅，人嗰條 path 唔一樣噶嘛。即係以前村上春樹有啲書會寫就係有啲人可能係10幾歲就已經去到高峰，跟住以後人生就只能夠不停下滑走下坡咯。咁但係有啲人調翻轉咪畢加索嗰啲，你諗下有幾多人可以畢加索可以去到最後期人生嘅末期嗰個創作力對佢嗰個影響力都咁澎湃？冇啊嘛，嗰陣時即但係等唔等於嗰個人生係唔啱？冇噶嘛嗰樣嘢，每個人都有自己要行嗰條路。仲有冇啲咩位要講呢？我又唔想講一啲關於麥太嘅情節，如果咪又想喊。係。我個感受咁但係唔係我覺得麥太嘅情節真係好好，嗰個好好係因為即係人生面對逆境或者唔如意，你可以哇好撚慘，真係好撚慘咧！哇你阿仔你真係慘，你跟我呢個咁嘅阿媽出世係咪先？唉我俾唔到個好生活你，咁跟住唔好啊！咁但係有好多方法，你咪影響咗你個小朋友之後嘅一生咯。你講麥太佢有個位其實又係好應對時代嘅變遷，即係佢做電視台啦，一嚟娛樂觀眾，二嚟揾食啦，二嚟話電視台冇咗唯一廣告商靚煲王啦，佢去揾兼職啦，跟住佢個家居萬能盒其實之後都再有出現嘅，就係幫啲街坊解決一啲家居嘅問題，例如通渠啊，例如整啲晾衫竹啊，有啲咩問題就聯絡佢啦，跟住你會見到佢嗰種精神呢，喺鏡頭前講定係之後我哋自己講。其實麥太嗰種轉變嘅精神同阿金係好似嘅，係啊，即係我面對時代轉變，但係我會跟住個時代去用一啲方法去迎刃而解咯。麥太中間有開個理髮店，嗰個理髮店我覺得好好笑嘅，就係每一個小朋友剪完都喊，然之後麥太喺即係又係屋村理髮店啊。明啊，跟住佢會出門口見到有個僆仔，喂你啲頭髮長我你仲唔理？個僆仔係唔入啊，跟住跑走咗咯。有一個位又係關於六合彩嗰個位嘅，就係麥太同麥兜講，全世界人唔信你，我都會信你；全世界人唔錫你，我都會錫你。我錫你錫到去到我個心肝定。我信你信到我嘅腳趾尾，係啦。跟住呢個時候有班嫌疑犯僆仔就，我想問下點樣信到佢腳趾尾？跟住有把聲就講，呢個比喻嚟嘅啫。呢啲好童真嘅語言，其實都會帶嚟好多幽默位。其實我哋要學識欣賞咯。同埋頭先嗰幾句説話係真㗎嘛？係啊，因為嗰個真嘅係，嗰個係你男朋友、你女朋友同你講。你信一半嘅啫嘛，但係嗰個對象係你阿媽同你講，你屋企人同你講，嗰個係真嘅嘛，嗰個係
嗰個係比真理更加真理嘅真理嚟㗎嘛，嗰陣時係啊。係咯，咁今日介紹呢套電影其實都係咁多。咁因為我覺得，上次講世愛嘅時候，我哋都提及過香港最令人好有印象，甚至攞獎係由麥兜開始。咁我覺得近年香港係真係少咗好多動畫，關於用動畫去講古仔嘅電影嘅。而麥兜呢個系列，佢冇正常電影咁片長咁長嘅，一定係90分鐘。佢多數都係70零80分鐘。其實要睇係易入口啲嘅，加上佢用色係鮮豔啊。當然最好你有啲人生閱歷睇嘅時候，你會更加入心啦。呢套勁啲喎，呢套有2個鐘。呢套冇，我唔係喎，係啊，唔緊要，係啊，佢都係望住121就以為啦，係啊，佢都係70零80分鐘啫嘛，係啊，係咯，就係咁啦。今日就介紹呢套戲，咁都原來有一套11年前嘅電影咯，同埋我諗真係即係透過電影，我覺得電影係一部時光機。其實我成日話形容影相對於我嚟講係時光機，電影都係時光機。例如啱啱我哋上個禮拜講12夜，你係望到嗰啲畫面咧，你見到嗰個美莊月台幕滿嘅地鐵啦，跟住而家呢度講緊嘅已經可能變化咗好多嘅深水埗啊，仲有上集七仔嗰個飲食台我真係好中意，嗰啲又係啊，或者嗰度手機又係，好多嘢其實真係即係可能係咯，佢可能即係當然佢後生嘅可能你冇經歷過，咁但係例如我哋就係即係我哋經歷過嘅，有陣時都會忘記咗。咁但係係咯，透過電影令我哋回憶翻好多嘢咯。以前有個説法就係好多人未必好適宜去旅行，但係透過電影佢就可以認識一個地方咯。咁到今時今日，我覺得都啱嘅。我細個唔使電影點樣，我係睇日本風情畫，認識日本啫。係啊，咁透過呢啲影像啊，透過一啲真實嘅拍攝，認識一個地方，我覺得係好有意思嘅。咁未來嘅世界，因為應該都係 AI 主導㗎啦。咁究竟嗰個世界同真實嘅世界係咪一樣呢？我又唔夠膽講。即都唔好話一唔一樣。其實我會懷疑或者質疑嗰個問題就係 AI 嘅創作會唔會有咁樣嘅溫度？即係我覺得呢樣嘢同即係我都好期待，我都即係究竟或者 AI 帶俾我哋嗰個溫度係啲咩溫度？咁我覺得呢個又係即係我覺得係幾值得期待嘅，因為我覺得。我即係其實等於頭先即係都更啦，其實即係城市發展嗰個問題一樣。其實我哋係冇辦法阻止時代巨輪向前。所以其實我覺得我人生我唔係好特別懷舊嘅，應該話。即係我覺得有啲嘢唔係即係有啲人唔係好中意會唔應該咁樣做，所有嘢唔應該變。咁但係我覺得唔係嘅，你望住嗰棟好舊嘅樓，其實係有啲嘢係需要變化。咁佢先會住得安全會好啲，或者住得多啲人。咁即係但係即係我覺得時代巨輪係冇辦法阻止嘅。咁但係我覺得個未來係點樣？其實我哋係本來係應該可以選擇㗎嘛。係，咁但係而家就慢慢地就變得個選擇越嚟越細啦。咁尤其是而家去到嚟 AI 時代嘅時候，究竟嗰個我哋個未來究竟係我哋選擇嘅未來呢？咁我覺得呢個都幾值得思考。即係或者例如嚟緊嗰啲動畫係 AI 畫嘅，咁你究竟嗰個感覺會係點呢？我都真係唔知。咁但係你話我唔抗拒咧，但係我會好期待究竟係乜咯？我未有期待嘅，但係我唔似近年有一種人其實佢哋係好唔知抗拒，係恐懼。係好恐懼 AI， 但係我覺得既然佢一定殺到埋身，你唔好恐懼，你要理解，至少要理解。你用唔用你自己一回事啦，用唔用 AI 自己一回事，但係你要理解個世界將會咁樣行咯。係啊，係冇錯。透過我和我媽媽啦呢個故仔，我覺得笑下可以笑下，可以喊下。但係你揀親嗰啲令我哋好 down 咯，而家係啊，好 down。都唔係嘅，都唔係。即係咪金雞？其實唔係嗰個意思係金雞又係㗎嘛。金雞你感受到嗰種唏噓㗎。
哦，咁呢個又係啊，感受到一個好温暖嘅唏噓咯。咁但係呢個係我哋個個人都會面對，因為親情即係比我哋年長嘅親人係總會比我哋先離開。我覺得有呢啲可能少少唔開心、少少悲涼嘅感覺，其實係一個成長好重大嘅位咯。係啊，人要面對呢啲嘢先會知道，哦，原來我係一個點樣嘅人。同埋呢套電影又翻去我成日講嗰樣嘢咯，用最好嘅心情去講最壞嘅事情。咁我覺得又係原來好多嘢都係一路以嚟都係一路同周淑貞一樣，係一脈承傳嘅。所以就係咁。好。非常之，我都要睇喎，真係，我都因為我時間關係，今日淨係做咗上一套戲嘅功課，我做唔到呢套戲嘅功課。咁但係呢套戲原來，哇係好癲嘅，好癲，係啊！就算我睇完，跟住我覺得，既然要講呢套戲，我都做多次功課，都係繼續流眼淚，係犀利，強大。你見我其實都已經係啊 feel 到，所以就係咁啦。好，好多謝先生，多謝。好，今集就去到咁多，好嘛？我哋帶住呢個情感，我哋下個禮拜再見。拜拜。好啦，拜拜。